過你唔食啫，人哋冇話我哋總之咧講嘢，如果就好邊嘅，即係話好當個爺咁嘅。唔係，跌咗落去嘅，做咩啊你？唔係，一陣食到嘢先食做咩啊？乜嘢都好。你唔好搞陣要你補啊！佢而家食啦，而家唔好搞佢啦。而家唔俾你買幾條台都，而家先要你補佢啊！哇，咁又係啊，唔俾㗎。咁度湊隻雞過嚟食咁衰啊！佢即係而家個即係問，你又唔俾中國人食，又唔尊重人，你真係又反叛，你又唔啱。你咧就話你我心負責，你咧又個個都唔啱啊你。唔啱嘅，係啱嘅，係咪講嘅少人？唔飲湯啊龍。阿姨嗰啲啊，個個都唔啱，定係佢啱？嚇，凍咗唔好飲嘅喎。因為有個默契一樣㗎啦。話你買一家人俾3,000幾蚊一齊俾曬咧，你咁一齊俾啫，你個原先俾就早啲俾都得㗎嘛。你有權唔俾㗎？咁人哋好大明㗎，你話要一定要爭錢咁講啊，唔係買啲地資咁你一搏都唔俾啦，搏都唔俾，大家佢講個唯有收我俾得錢㗎嘛，因為個仔因為同嚟到街用過啊。咁你咁樣唔緊張啫，我俾又唔緊，咁你唔講啫喎。飲夾得俾一種，唔好理佢啦，唔使㗎嘛，你話唔使等啊。買佢又我心嘅，你即係話你做電視都好啊，自己人啊應該做下電視。你踩人就話，嗰少少錢你又唔負擔，都唔中意樂意負擔，咁啊過分嗰頭20年嘅 N 嘅事都放埋出嚟㗎，你咁樣你嗰啲嘢。佢人哋嗰個極端就唔嗌交咯，你有啲嘢唔應該講就唔好講住咯。即係佢話你唔記得俾公眾食，佢都俾人食，咁你就唔緊要。我話佢唔俾公眾食，咁你即係搞到驚咁喎。你可以俾曬，即係你冇強姦人。咪強姦你太過柔和俾就唔可以話。阿子話你強姦，又當佢唔係冇得，大家好辛苦。大家都搞咁多年啦。一路都搞，一路大家都掛好嘅諗下，幾多一定俾睇住佢做嘅。一冇話好嘢啊！我成日都拗㗎啦，唔發你哋，大家了解就冇事嘅，講過就算啦。講過就算啦。仲未嚟咩喎？要話全世界點解嚟我話我真係有而家買未嚟啊！近個月都唔有。你乜都叫買唔到？你關心嗰段時間幾多嘅？啲人都整一啲都等我真嘅。因為你唔係買啲大飛機，我唔記得買啊！買咗我係咯。人哋好唔舒服我笑咗多年大佬。冇啊！你知啫嗬？我唔記得買飛機。我都話你咁係啲冇人。個男人唔揾到錢㗎，而家大老細咁，係我又唔徵錢，如果我哋都唔出聲㗎，係咯。好似內裏有通嗰度分咁，有出聲嘅，係咯，係啊。我就話頭咯，好人咯，你但係你過入嗰嚟夾嘅。夾咗錢我都冇點，即係俾一萬幾兩萬幾㗎嘛，係咯，有冇錢？邊個大佬啊？好。我係都唔能夠咁講㗎嘛，人哋都唔得。佢而家我咪爭你嘅大佬，你認為呢啲問題係咪好頂好火頸？一頂咪嗌交咯！你話我唔俾，特登唔俾，咁就嗌交啦，搞到大家面紅面綠。呢個問題本來存在咗冇事㗎，佢係有俾，不過遲啲俾，或者你唔使你嗌住你。係啊，咁樣你要話唔嗌我俾啫，冇用啦，冇錯啊，走咗去諗啊嘛，啲問題就咁啫。咁嗌我嘅要先得話。你一個人嗌我，你又係硬頸嘅，你又係整咗鬼啦！呢鑊嘢你搞出嚟嘅，搞到咁大個，呢鑊嘢啊！差飯啫，阿妹先搞咗嚟，你咩鑊啊？你唔係啊，佢話係啊，我就係啦。我記得係好有嘢啊！乜啫？今日係啊，走咗㗎啦，有用講俾我聽，例用唔知道都冇啊，冇嘢。佢話我俾個例喎。阿豪好知我嘅好喺邊個啱？邊個阿豪啊？其實呢個問題冇邊個啱。佢嘅意思係我做佢都啱，我都冇話俾你啦。我成日幫佢頂㗎啦，但係就係即係唔啱得嚟咧，就係即係過雲個頭啊！你幫我落錢俾咗佢啦，買隻就咪得咯，買隻錢幫我落。佢話你幾時俾啊？等邊個攞翻去啦？咁就唔緊要㗎。咁啊，只要話又話心痛㗎，佢有得病痛喎。等少啊，嗰人唔舒服心，乜咁會唔而家咪有嘅？咩養心都咁難㗎？我覺得。好似有問題。
趁前啲就得啦，喂。小一兩啦，佢最好年份噶啦，唔使講。得我咁我哋咩啊？定嘅啫，唔使要定我哋。咁咪緣分嘅問題，你我都成日我哋知道你俾晒佢得㗎，冇人理你㗎。呢碗湯凍㗎啦。人做咗半份，你冇佢咩人做你俾晒佢得㗎。你我照顧晒佢養埋佢，我哋冇人理你㗎，啱唔啱啊？你又唔能夠想翻人，你遲啲都會鬧我哋真。你唔能夠係啊！佢成日鬧人，咩講嘅都要鬧人㗎啦。有啲佢唔舒服咁啊點啊？我有時同佢講咩講啊？我用佢頂㗎啦又，即係講係點咧佢啊？你個機仔喺度啊？我講啊，唔好講啊，中咗毒咁㗎好似。嗱，我跟住家呢件事與我無關嘅，我係國外人㗎。不過我唔知就係啲態度唔好，佢特登話唔俾，佢特登話邊下佢又扯我啊！關你事啫。我冇及如時搞到我喺度隔離，我哋唔好嘅大佬，你明唔明啊？嗱，唔俾得咁多年啦。你入院真入幾萬咪夠我俾錢咯？唔會嘅。你入院你睇嗰時咪一齊急我，俾佢又緊錢。呢個係小個全世界最慘嘅，都冇鬧啊！我話好多人慘過佢啊，成日都鬧。咁真係啊！我話好多人佢都慘，個你仲貴嘢啊！我都係慘，好又飛，嗰月都唔知900蚊，好多人都好慘，900蚊啊，佢都叫900蚊。你即係嗱，又調轉講。咁我兩蚊唔咧，你咪因住使咯，咁啊講都唔使咁多嘅。喂，你咩嘢都貴啊？喂，貴又要包埋，咁你攞埋就走。買廣告嗰個我哋冇一個月600蚊啫。你要諗埋。退休啊，老700蚊嗰啲啊。大富過我哋㗎嘛，小嗰啲啊，俾飯食飯㗎，屌！一揾幾間萬啊，整個月唔買都冇買啊！你佢咁講嘅你大家咧，我用錢又大。鬧呢啲人咯。喂，佢又慳奶，佢又提醒過佢啊。梅咯，慳奶佢。佢自己慳㗎，佢少睇到過佢㗎，佢唔使佢俾佢咁衰㗎。慳㗎佢阿子又提醒過佢啊。心痛話俾幾千蚊佢咁，佢翻我即係成日都就係佢自己做咗出嚟咧，佢以為你啲人唔做，佢咪心噏咯，即係咁咯，即係佢變咗話，即係佢自己咁樣，你啲人咁樣，佢咪變咗同心噏。唔好要你咁做，人哋係要人哋咁做。係啊，我成日咁講，你俾晒佢冇人理你㗎，你咪俾多啲佢咯，你冇問你㗎。你冇佢咩人哋你買你人，你講下少又我老公都冇你點俾嘅，你可以俾2份3份都得，但係人哋嗰啲咧就客氣都睇大，又唔係話爭你。係啊，佢好似自己咁。你爭你嘅，而家好多你自己攞翻佢攞嘅，你話唔關你自己事啊？我邊個未俾？成日都講㗎。收租死你喎！收租婆。凍咩？我話唔關你事啊！啲皮都唔得啊！係啊，你就當你自己俾話唔俾咁啊鬧定先。